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Ella1 師傅。今日 Ella1 咧又要同你講話，睇到 Ella1 嘅左手邊、右手邊係咩㗎？保財庫喎，呢個係金庫、銀庫啦。保財庫唔係淨係做呢一樣嘢咁簡單啊！你記得入邊可以擠嘢㗎，唔係咁嘅樣就算數，入邊要擠嘢落去㗎，明白冇？每一年入邊咧 ，Ella1 都幫人哋順臨順利保財庫。點解我哋要保財富啊？工作方面做嚟做去都儲唔到錢，做生意嘅人唔順利嘅。Ella1 亦都揀咗嘅好嘅日子，幫人哋順臨順利保呢個嘅財富啦。邊啲人可以做啊？全部人都可以做嘅。成日都話：哎呀，又走財咯，做嘢唔順利喎，工作不順利喎，亦都儲唔到錢喎。揾到錢嚟，唔係講佢唔叻揾嘢，佢真係好叻揾錢嘅。呢度右手揾嚟就左手出，右手揾嚟就左手出。尤其係呢啲人。做生意嘅人、創業者嘅人，記得一定要做。投資者嘅人更加要做，因為點解？越做往為仲更加好，每年做每年好嘅。所以 Ella1 就諗住揀到嘅日子嘅方面嚟講，今年入邊咧就幫人哋保呢個財富啦。咁樣保財富係講喺各地嘅冇嚟嘅人，可唔可以做啊？可以做，一樣可以入名落嚟做嘅。無論大人、老人家、小朋友都可以做嘅。小朋友做仲更加嘅好，由細到大，阿爸阿媽都教佢點樣樣儲錢嘅，唔係教佢點樣樣花錢嘅問題。咁樣揾錢用錢係天公地道，不過呢，我哋去睇點樣樣儲，唔好揾10蚊就用20蚊，咁就大鑊啦。所以 Ella1 咧真係講俾你哋聽，今年入邊咧 Ella1 咧就做呢個保財庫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銀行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錢罌啦。所以你哋睇到呢個 radio 咧，邊個愛報名嘅，愛做呢樣嘢嘅，記得盡快，因為我哋嘅地方咧有閒置嘅問題，唔係好大嘅地方，所以每一年入邊咧 Ella1 都有保財庫嘅。所以記得邊個係報名嘅，唔好過咗嘅情況。哎呀，我冇做到呢樣嘢嗰樣嘢喎，到時候係呢個日子做嘅。唔係中意，你中意做就做，揀一隨便揀個日子啦，唔係咁嘅樣，明白冇？保財富有保財富嘅日子㗎，冇亂咁聽人哋所講嘅，係又做，唔係又做，立亂做，你做咗係嘥你嘅錢，根本都冇做到嘅。所以好多人喺我哋呢度做嘅方面咧，每年做，佢每年係好嘅，呢個係無口否認嘅，呢個係事實真嘅樣，你講。Ella1講得到出嚟嘅，就係做得到出嚟俾人哋睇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去幫到人哋，所以 Ella1 要講一句説話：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記得啦，要把握到今次嘅機會啦。OK，拜拜。